直接上嚟呢度行嘅。今日好大風喎。公園都睇得呢個咧，體育園咧幾好喎。即係譬如啲老人家啊，啲有小朋友一家大細都嚟玩都啱喎。嗱，有 lift 㗎，就算坐輪椅都好方便。我又見到好多人咧放狗啊，成日，總之好超啦呢度。同埋啲花都好靚喎，睇下。我行咗嚟 D 出口咯，有啲圖可以睇喺度。D 出口，我哋都喺呢度咯，呢個位。不過我要返去啦。電力公司總部隔離呢間咧就係酒店嚟嘅。洗緊一個外牆，啟德傳奇展覽廳又可以入嚟。同埋呢度咧，周圍都有嘢食嘅，唔使驚揾唔到嘢食。其實我覺得佢嘅指示都幾清楚。哇！對面嗰個係球場啊！主場館。中間呢個位係有嗰啲龍喺度嘅，不過我諗要喺上邊影咗嚟先影到，喺側間好難影。啟德體藝館，咦？嗰邊係啟悅苑喎，原來嗰個屋苑。啟德零售館，嗰邊係俾人攀石嘅。正話見到個小朋友咧攀石，爸爸喺下邊影佢相，好叻啊！佢爬得好高啊！咦，遲啲有演唱會喎，孫燕姿喎。買把嘢食啊！呢度仲喺緊樓，我諗好快入得伙添。上面有一層啊，可以行上去嘅嗰度。下邊啲鋪頭，樓上又有。其實我中意呢邊多啲。呢邊有個公園，舒服嘅，有網球場，同埋你真係估唔到咯，網球場側跟咧有好多櫻花樹，不過佢話係中國櫻花嚟嘅，紅色嘅，但係而家應該開晒啦。網球場。
櫻花樹就喺嗰邊嗰個位，成笪都係櫻花樹嚟㗎。呢邊可以望過嚟，咁啊有個俾小朋友玩嘅遊樂場啦，我覺得好正。啊，而家好興嗰隻咩匹克波啊定乜鬼啊？我都唔記得咗咩名，好似派克球係咪啊？而家個冇嗱，繼續向前行，見到個橙色嗰個嘢嘅，嗰就係小朋友玩嘅遊樂場，我覺得真係值得帶小朋友嚟玩。撳上去，行，我嗰邊又轉翻落嚟，嗰邊又行得，又玩得。呢個橙色嗰個，呢度可以行去邊咧？哇！我壓咗上嚟啦！咦，我正話咪喺嗰間酒店嗰邊過嚟嘅咯，喺嗰邊啊間酒店。我知啦，我頭先喺嗰邊嗱嗰度啲，不過我就向前行，我就咁向過去。如果我由呢條路咁行翻過嚟咧，就係呢個細路仔玩嘅公園啦。哦，原來呢幾棵都係櫻花嚟，廣州櫻花。呢邊玩緊沙灘排球，呢叫藍金花，真係唔識喎，好多啊！啊，原來真係派克球啊！coffee shop 嚟㗎，可以咧outdoor坐得嘅，入邊又有，出邊又有。頭先我好似由翻呢度行過去，哇！咩嘢？我哋而家行翻去天連天嗰邊嗰個位，就落翻個地鐵站，咁我就會搭翻屯馬線啊，翻屋企。